哇，重啊！嗰條線都係50公里咋。哇，重啊重啊！咦？踩咗個車路原來。上返行路先，上返行路。我玩呢啲嘅。哇！叉船仔嘅。啱啱嗰3個咪拍低架單車，着咗救生衣。係啊。佢應該一個老豆加2個仔啊。定係2個老豆加1個仔？一個家庭咯，一個唔係一個阿媽，一個仔咯。冇錯。屌，總之飲呢個一次好啲啦，咁啊個樽要靚啲嘛，會有800個樣喎。過撚啦，咁樣俾人分咗啦，20蚊支㗎，同人分。成20蚊支。踩石村咯喎，依家條件喎，玩地盤喎，玩未？玩未？哇，咁多窿窿喎。啊！支瓜咁大條啊！碌晒佢啦。絲帶喎，我應該踩下邊喎，有樓梯喎。踩木樓梯啊？係有料喎。睇下木樓梯。套跳上翻嚟咯。我會跳。鬥樓梯啦，又唔係未試過。沙灘都鬥過。哇！屌呢條激流嚟㗎，節瓜咁大啊！有 feel 喎呢個。仆街！我哋有冇行錯路啊？冇啊，條藍色線喺度喎。係咩？喺上邊啊？有鬥咗去啫。咩路啊？好，激流盡頭。碎石陣，呢條路咁難踩嘅，一行到嘅。係啊。要用力嘅呢條路。一步都要。好咯有啊，條藍色線咗喺度。呢度船，呢度係咁流嘅絲帶啊！喂啊！問下邊有藍色絲帶啊？係喎，係踩下邊喎。哦，有 feel。屌，最多咪鬥啫。好啦，拍低咗啦。好閪重㗎啫。轉做開尖㗎嘛？我冇喎。原隻呢200幾嘅嘛。啊！哇，唔好話。好大級喎！哇！哇！咁隊形啊嘛！死啊！喂！停咗路口嗰度。哇！有少少似朱茵琴日跑一跑個斜路仲攰過踩單車。我好後悔，即係華威嗰度啊？前少少。又有條好急斜嘅。因為翻去剪片嘅時候，全部都係啲扯蝦聲嚟。扯蝦嘅。往下一点点，往这边。不完美。
車。哇，好大條斜路啊！係咪紅咗㗎啦？係咪紅咗？哦，應該呢度有個紅燈嘅，啊，有盞紅燈咯。即係綠緊啦。OK，即係冇咁錯。閃緊啦，閃緊啱啦。你唔好咁耷低頭啊！好重啊都。你又轉個彎，轉個靚彎㗎嘛。係啊。其實啱嘅，因為佢嗰度係要佢帶你行過去馬路，即係斑馬線嗰度轉彎。佢去到斑馬線嗰度停咗嘅。小田有幾公里？都督，小魚嘅老公係都督，周都督。影下你先。其實眼神都好，由你個鏡頭嗰邊都好。歪嘅應該歪嘅，應該夠歪嘅，應該夠歪㗎。跟佢過，跟佢過。黐撚線，跟住轉破風。跟住佢嘅，跟住人入。佢跟住我要。哦，又爆尾啦！
綠燈。